拍視頻唔係為咗要做網紅，拍得好唔好都唔重要，重要係要先記錄起身，就係想表達當時嘅情緒，諗到就要即刻去做咗先。裝修唔一定要使好多錢先靚，一定要適合自己，預算有限都可以裝得好靚，好有質感，唔一定要照搬網上個圖片或者風格，唔一定要模仿人哋，而應該要紮根我哋自身嘅一種生活方式，去承載自己個審美同情懷。因為我哋大家都唔願意用自己嘅錢、自己屋企去裝成人哋嘅款式，去複製人哋嘅款式。如果想要適合自己嘅裝修設計，可以關注我玲姐。